唔該啊，董生啊，係點啊？係咪？因為咧嗱，琴日咧就其實咧一年咁多豬，一年幾廿隻豬冇晒嗱，差佬啊見到啊都唔理啦，佢睇住佢架車跟住拍落嚟，佢見到佢噶，啊嗰度阿尾都見到有幾隻啦，嗰陣時我見到都有4隻豬仔2隻豬，冇而家冇晒冇啦，成班蛇鼠一窩噶。餵馬騮為名，捉馬騮捉豬為實。呢個輝咧係教人嚟捉豬噶。佢話我賣豬肉唔係教人嚟捉豬嘛。初佢係咁猛影啊！但係之前咧我就問佢，我話佢係賣豬肉喎，喺馬鞍山喎。啊！而家係冬天啊嘛，食狗肉啦嘛，係嘛？但係而家我話俾你聽啦，一個南興車啊，我以前講過噶啦，抄過車牌噶啦，話過俾我，而家唔記得咗啦。南興嘅貨運，琴晚又見到佢，但係前晚又見到佢。咁我一去到咧，我又查佢，即係睇住佢，佢就即係嗰度有唔係，即係後面嗰啲有架嘢咁射落嚟地下嘅。咁佢咧就即係閂埋咧，就嗰啲即係運輸嗰啲啊，就埋佢就落咗嗰個落貨嗰架嘢，咁佢就開一隻門，然後就起翻嗰個嘢。但係前晚我又見到佢。南興貨運啊，見到佢手佢咁佢望下我，望下佢，有時喺嗰上邊引水道上邊嗰度又咪有個停車場嘅，呢排成日見到佢，琴日嗰日有車啊，佢就開走，咁我見到咁及下佢開走，南興啊，運輸噶，佢一定有懷疑，成日都見到佢，有一次我咪同你講過，佢架車南興我講過俾你。係咪藍色嘅大貨車嚟㗎？係啊！而家成日見到佢啊！有一次咧，我就將佢話喺停車場嗰度，我講個 number 俾你聽，唔記得咗。咁啊，我有呢車嘅 number 啊！開咗嗰度車門啊！開咗度車門，咁樣咧就將架車尾咧就擺落去山邊嚇。咁我睇下佢有冇嘢食先。咁佢上邊好似藍色嗰架係啦，咁佢上邊好似仲有嚿嘢，咁佢又唔係喎，佢又唔係閂咗道門就起翻嗰個落貨嗰嚿嘢，佢就唔係開一隻門，然後閂翻嗰啲落貨嗰嚿嘢，開一隻，然後閂翻佢，咁啊跟住我咁啊成日喺度及下咁啊，佢又駛咗去，有時見到佢喺上邊引水道嗰個。好大碌㗎！點樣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一陣間去金山路，我話俾你聽喺邊度位置講啊！喺邊個位置講？咁啊，嗰陣時綁條繩嘅，成日有個佬咁行上行落，好似神運㗎。原來嗰啲係捉豬㗎，我認得佢啦。係啊，嗱呢個生錯咁啊抌咗落去橋底我話俾你聽，去到話俾你聽咁我喂完馬都上嚟，咦？咩嚟㗎？我以為係啲魚翅原來唔係放落去。浸咗落橋底呢個生索咁就綁落去呢鐵欄嗰度，我一間去到綁喺邊個位置話俾你聽。於是乎咧，佢都冇人，我擺咗嗰陣時我打電話打俾你咯。咁啊，我阿飛話嗌我封住佢㗎。早嗰幾日打俾你執到呢個咯，話咗俾你聽啦。唔係喎，最近咧幾時見過嗰啲人嚟捉馬騮啊？最近幾時見過啲人？而家成日有嗰啲蛇鼠窩嘅，你而家識得買嘢，格依啊餵馬騮。係捉豬捉馬騮為食。董生嗱，我話俾你聽嚇。呢度仲有條鐵棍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咧就係話俾你邊個？我帶埋啲車牌嚟嘅。係我報警嘅。你點問題？係你報警嘅。係。哦，你俾我心問我。琴日冇嚟過嘅。呢隻馬騮都未必係今日死喎。今朝嚟過啊嘛！今朝你嚟過嘅？係啊，今朝你嚟過有冇？冇嘅。啲人洗車啊，個風洗機冇電啊，佢因為嗱，佢好咗咁多，佢喺上面咁多嘢喺度咧，我都會咩啊？拖出嚟㗎，好多拖出嚟都會㗎嘛！你擺明佢就係拖出嚟㗎啦，而家。綁住隻腳喺度。綁住隻腳拖出嚟㗎嘛！送佢哋豬腳啦嗰度。係。部七人車喺山頂。山腳一步睇水，但係唔敢掂，係啊，等啲差人到咗場先。係，成個窿喺度，得唔得？掂唔得？直頭插。係。咁
金山郊野公園有馬騮屍體棄置喺路邊，全身有多處嘅傷痕。發現屍體嘅動物組織義工話，懷疑有人捕殺馬騮，偷運翻去內地賣，俾人發現之後留低馬騮嘅屍體示威。黎婉榮報導。係我報警嘅。你報警嘅？係。哦，報警後。事發喺上星期二，被殺害嘅馬騮屍體擺咗喺金山郊野公園上山一段嘅馬路邊。佢左腳受傷，好離嘅。右腳被尼龍繩綁住，頸部有一個窿。嗰啲人係一個定係一班人？一班人係似咩人？大過40零歲嘅中國人。琴日咧就俾鐵甩咗。警方接報到場調查，屍體交由漁護署化驗，確定死因。兜反轉咗咯。當日發現馬騮屍體嘅周小姐話，2、3個月前發現有馬騮手腳被齊口截斷，懷疑有人用捕獸器捉佢哋。佢見過有3、4個可疑人揸車嚟，車上仲有大冰箱。傾過2句嘅，同有一個司機搞開波同我哋講：喺呢度冇馬騮㗎，你上啲啦咁。你上翻山頂上面啦咁。咁當其時我就唔係好懷疑咯。咁而家再諗清楚就係、當其時原理就係我哋可能嗰個 location 係佢有獵物嘅 location 咯。周小姐懷疑有人殺咗啲馬騮賣翻內地，但行蹤被發現就將屍體棄置路邊。相信佢係全心示威咯，佢情願放棄賣馬騮嗰隻馬騮嘅錢，即係佢殺咗佢唔攞走，佢情願擺喺度，因為佢知道我哋會上嚟。咁漁護署話咧，以往都有收過發現馬騮屍體嘅報告，咁例如係俾車死咁樣。咁但好似今次咁異常嘅情況，近年都係第一次發現。案件由長沙灣刑事偵緝隊調查，暫時未拉到人。警方已經喺金山郊野公園附近貼告示，呼籲市民提供線索，亦都派交通警加強巡邏。有線電視記者黎婉榮報導。